KJ3090的士車隊牌照第5隊，你睇住佢啦。嗱，一開始嗱呢個主角七月，你睇唔睇到佢咁樣啊？嗱，超我線，佢本身咧要去瑪麗醫院嘅，喺隔離嗰條線佢唔 cut 過嚟，我隊未排隊，睇住咯喎，嗱睇住咯喎，嗱嚟咯喎，準備咯喎，準備咯喎，準備響安，準備響安，嗱到啦，準備得啦，睇住準備，嗱呢邊就去香港仔，呢邊就去瑪麗醫院嘅。嗱好停車，你睇唔睇到佢停車啊？我停咗車2秒讓佢唔行，差唔多到白線你先嚟 cut 咗白線呢，你就罰錢等收信，收405蚊。好在呢，你呢又冇 cut 到白線嚇，你睇住咯喎。嗱我重播多一次，嗱頭先前面呢，嗱呢度呢，嗱準備啦，嗱睇唔睇到紅綠燈？嗱呢度有個紅綠燈嘅。嗱係啦，呢個位嗱睇住啦，呢個紅綠燈等嗰陣時咧，佢唔喺我後邊排隊。嗱你睇住啦，嗱準備超我車，超我車你睇住啦，超我車都仲未打燈，嗱係未打燈啊，嗱得停嘅車你先打燈啊，我停車2秒鐘。停車2秒鐘俾你過，你唔過得冇嘢，搞掂。上停收緊啦嚇，cut 白線。你一開始你知道要去香港仔嘅，咪 cut 嗰條右線咯。你要去瑪麗醫院嘅，你咪 cut 翻我呢邊呢條線咯。你明唔明啊？好氣開。停乜撚嘢啊？咁佢綠燈過去，我要罰405蚊嘅喎。唔係喺個路口，你停乜撚嘢啊？咪我即跟住你喺度停，你前面冇車啊，停乜撚嘢啊？你有冇臭氣？佢綠燈一過去，我要罰405蚊㗎。唔係頭先啊，之前嗰個路口啊，我打燈你唔肯俾我過啊？哦，專撚燈啊你撚樣，我認忍住你啊！你唔好俾我見撚到你。我停你又停，我乜撚嘢啊？老打！我唔係話問題，我做乜撚嘢停啊？你明知我 cut 線，你唔肯俾我過？唔係你乜撚嘢啊？你講乜嘢啊？講乜嘢唔得啊？係咪啊？你講嗰個路口。係啊，咪專登得啦你。係咪啊？唔係我見到我停咗車，見到你又未喐。我停我停，你停乜撚嘢啊？好啊！點撚嘢啊？個客本身有個客就趕時間咁就。趕時間你咪去啦！我冇阻緊你嘢啊！咁我又見你打燈啊嘛，咁啊。我打燈你唔肯俾我過，你前面冇車啊！你撚嘢唔係玩嘢，你前面冇車啊！係啊。我打緊燈你唔肯俾我 cut 啊！你專撚燈㗎，我可以告鳩你㗎！你馬路中心停車，你停撚咗架車喺度啊！得撚停晒啊！後面冇車，前面冇車，你得撚停架車，乜撚嘢意思啊？點撚樣啊？唔撚講對唔住，你唔撚撚走啊！報警，我有 cam。點撚樣啊？點撚樣啊？你我咩啫？我6月尾先攞到個牌照，我又唔知。咁撚好玩啊嘛！收信上庭見，上庭啊！收定機，你老母去6號牌收皮啦你！學人玩，青頭仔你學人玩，你死鳩緊啊！屌你老味，你上庭啊！我新牌仔我攞去做兼職咁樣嘅啫喎。新牌咪好咯，屌你即刻停牌！你新牌停牌啊，10分啊！你哋睇到啦，的士車隊形象咁差啊 ！KJ3090的士車隊第5隊啊！你睇下的士車隊形象咁差嘅，差過我，我都好啲，因為我自己租車揸咧有壓力噶嘛。你睇我已經唔同佢打交啊！如果係嗰啲老嘢咧，落車同佢打交會報警啊，仲慘。依家我幾好嗱，可以分享俾大家聽啊！
嗱，的士車隊有啲咁嘅師傅嘅。